白灼去整翻呢啲一撇屎嘅牛丸啦！你啲牛丸做唔掂，唔通立埋嗰啲瀨尿蝦啫啩？牛丸你唔做，我哋做埋，俾張好牌你都唔識上。爭咩啊？兩樣溝埋變做瀨尿牛丸啦，笨！邊個又答啫？阿太度講緊嘢，邊個夠膽插咗去？我邊有啲叻，係你啲叻，我唔得。我啲咩咁有家教，肯定唔係佢哋講。係咩？逐個講，爭咩啊？溝埋你做瀨尿牛丸一笨。有講個笨字咩？肯定有啊！我出名順風耳啊！你講先。爭咩啊？溝埋做流利牛丸一笨。唔係，嚟爭咩啊？溝埋一齊做牛丸瀨尿啊笨！嚟，佢使唔使近下先講？隨你溝咩啊？唉 ，sorry， 講過啦，繼續啦。爭咩啊？溝佢嚟做瀨尿牛丸一笨。嚟，年輕啊，就炒你5萬人就晒咯。哦，你講咩春啊？面諗咩咯？邊諗啊？你翻去食屎啦！爭咩瀨尿？爭牛丸。爭咩啊？爭咩啊？溝埋一齊做瀨尿蝦啦笨！笑咩？講啊！爭咩啊？溝埋一齊嚟做瀨尿牛丸啦笨！嚟，爭啊笨！嚟，爭咩啊？溝埋一齊嚟做。睇住，你再講多次。你啊！爭啦笨！再清楚啲講多次。啦笨！冚家鏟，仲怪你？喂，我咁求其都認得出。啊！